佢肯定係斗門人，因為我喺廣州做嘢做咗10年，所以我啲廣州話係好準㗎，所以我可以講斗門話。但係我聽佢把聲音咧，我聽佢把聲音同你把聲音唔一樣喎，人哋講斗門話唔係咁樣噶嘛。五邑地佢呢話都差唔多嘅。係。斗門話係好正宗嘅。我嚟廣州講啲斗門話變咗質啊！我係斗門嘅。嗰隻嘢係咪斗門嘅？嗰隻嘢係咪斗門嘅？我想問下直播間係咪牛仔？係斗門，少元姐姐向我講佢係斗門嘅。其他話係斗門。因為咧好多人以為佢嗰個人話佢變聲講大話嘅，喺度作馬仔嘅。變聲變唔出呢啲斗門話嘅，佢只會變個聲線，就變唔到呢啲話嘅。老豆，佢係咩斗門咧？佢影衰你嘅斗門啊！唔緊要，我就翻佢呢件事講嘅啫。呢個世界邊度都有好人，邊度都有壞人。姐姐放你老公一條生路，你大哥同埋佢阿哥同埋佢阿嫂唔會睇住個細佬都衰噶，佢絕對係保護個細佬噶。好咩？絕對。你放幾條省路啊？你放你老公一條生路，你聽我講，你個女仲係跟你個老公係咪？係。所以放開你老公。咩放開我老公呀？佢見我老公佢個樣有時假嘅都冇人假佢咯。你請人服侍。冇人假，我頭先都冇人假噶，我都係單身一個人照顧個女，又見面呢？唔係話。希望又個白又個冇，啱嘛？使乜你呢？你又試過，你可以會係個女冇問題，但係你唔好諗住會計。我向失你係未歸嘅，你未違規。嗱，小賢姐姐，我是女兒咯，但係嗰啲就斗門話都一樣嚟咯。你都係斗門話嚟嘅呢個阿娟？我唔係，我話我是。你放你老公一條生路啦，你已經攞咗咁多錢走啦，你仲想點？你冇使翻去害你老公啦。仲未夠啊，老豆，仲有300萬啊！我講你聽啦，我老公咧之前咧，佢嘅賠償乜款由118萬啊嘛，咁佢之前籌都由60皮啊嘛，咁佢我老公總共由170幾萬啊。你咪攞走咗咩，姐姐？你攞走咗70萬，你仲諗住做乜嘢啊？你攞走你都唔份啦，你攞走你應該得噶啦，你唔關人事。餘下嗰啲錢你唔好 hold 住啦，靚女得唔得？餘下嗰啲唔係你噶啦。已經攞晒貼佬噶啦，大佬，仲想翻嚟仲攞啊？嗱，我就幾時我都勸人哋回頭嘅，但係回頭嘅時候咧，你真係要真心悔改，唔係得把口去講下嘅。我幾時我都中意人哋做錯嘢可以回到頭嗰啲人。你開頭，佢點話回頭？因為佢而我想你回頭，但係我聽你講，我聽你講一直講落嚟，我未聽到你有悔意㗎，其實。你有冇悔意？我講句難聽㗎。我講句難聽嘅，我係一個人精。你嗰個男朋友，假如就係賺到，佢都話唔賺到噶啦，佢都係騙你噶，騙你坐幾多錢。嗰個男嘅咧，嗰個男嘅又係絕對係呃你嘅。係啊，佢賺到佢都講唔賺。你老公本嚟咧就好好地對你嘅，但係你咁樣係傷咗人哋好心嘅。咩上佢審咋？你哋嘛？咁我先回頭轉意啦嘛，我做錯咗，你唔睇到香港電影成你咪話你都話犯咗全天下男人所犯嘅錯誤，我都係犯咗全天下女人所犯嘅錯誤。靚女，你呢句話咧可以咁樣講㗎。我講你知下，我同我老婆發生問題嘅時候已經有10幾年時間，點解唔見我出去滾嘅？點解唔見我出去揾女人嘅？你揾女人隨地咋？咁你後即係揾咗冇人理㗎係咪先？你唔大反我冇匿名嘅，我冇匿名㗎。我喺直播間嗰度，我都好坦然咁樣去講嘢㗎。阿靚女，你係姣，你就係姣。阿靚女，我問一句你同你嗰個男朋友1年長，佢又唔叫你離婚去跟佢啊？佢又唔肯同你嚟呢個男嘅咧係想又食定係騙你啦？假如佢愛你、中意你嘅，佢叫你即刻離婚，翻去跟佢啦。然後咧，呢個男嘅就貪你錢、貪你色，就係咁簡單啦。
你老公咧其實係想一針對你嘅，只不過有時因為佢出現啲咁嘅問題，係好大機會係因為佢跌住嘅係會影響到佢嘅情緒嘅。我唔知啊。跌咗落去。我唔知佢係因咩事跌咗落去。我睇下係咪倒但係我係數嘅怨呢個女下邊嚟嘅。人唔使翻轉頭，因為佢未悔改嘅呢個女人。時間。我睇下係咪佢嚟嘅？喂，係咪你啊？唔係唔係，哦，唔係嘅喎，唔係嘅，我睇下下邊嗰個，呢個神秘人係咪佢嚟嘅咧？喂喂，唔係，我係斗門人。哦，呢個斗門人嚟嘅喎。係啊，斗門人講啲話都係咁啊。佢都係真嘅，唔同我哋啲㗎。啊，你好啊，斗門人。你應該識佢嘅喎，神秘人。係我啊，斗門人啊。咁闊噶嘛？係啊係啊，斗門有啲咁嘅女人就慘，我寧願單身。哦，咁我唔出聲啦，因為咧呢啲係你哋斗門之間嘅嗰啲戰爭嚟嘅。唔係戰爭，係以事論事啫。你做一個女人係咁嘅話，翻轉頭我都唔愛。呢個世界咧，邊度都有好人，邊度都有壞係啦人。如果唔係嘅話，點解要警察咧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呢個斗門專長嘅姐姐啊！講我喺佢聽緊啊！你做乜佢話我呢？哎呀，你做男人你無需要噶嘛，無需求噶嘛。有需要你諗會投家得㗎。我有需求，我會通過其他手段，我可以自己磨咖啡都得。哇！其實你自己都可以自己磨噶，呢個女仔，你其實你老公唔係嘛？你老公腳跛啫嘛，佢唔係佢冇咩問題噶嘛，姐姐啊。你再咁隻腳，我唔知有冇問題。斗門呢個姐姐，我想講兩句。係嚇你老公腳跛啫嘛，個人唔係話有咩問題噶嘛，佢兩隻腳冇咗係咪啊？第三隻腳冇咗。咁佢隻腳冇咗啫嘛，佢唔係話第啲問題啊嘛。有好多人咧，冇咗隻腳，佢仲係可以百子千孫噶。你係嫌棄人嚟啊，你個閪佬！好明顯嘅靚女，你做得好過分。瞓到好似個死屍咁，咁你話有咩興趣，有乜感覺啦，係咪先？咁你既然係咁樣嘅，姐姐，如果係咁樣嘅嗱，如果既然係咁樣嘅，咁你點解唔繼續跟呢個廣西佬咧？你翻嚟做乜嘢咧？你絕咗經咩？阿小婉姐姐，等我